大家好，今次我哋會探討人工智慧喺教育領域嘅倫理影響。隨住科技快速發展，AI 喺教育入面嘅應用越嚟越普遍，從智能教學助手到自適應學習系統，呢啲技術能夠提升學生嘅學習效率同埋教育公平性。但係我哋都要認真考慮背後嘅倫理問題，例如數據私隱、偏見同埋技術透明度。所以，教育者同技術開發者都應該保持高度嘅倫理意識，確保技術能夠真正服務於學生同教育公平。使用人工智能嘅時候，我哋要特別留意偏見、隱私同公平呢三個關鍵範疇。偏見、隱私同公平係人工智能影響中不可或缺嘅三大核心議題，佢哋能保障社會公義同個人權益。喺人工智慧嘅領域入邊，偏見係一個非常重要嘅議題。偏見指嘅係系統因為訓練數據、演算法設計或者人類輸入嘅影響而產生嘅系統性歧視。呢啲歧視可能會導致不公平甚至有害嘅結果。首先，偏見嘅來源可以分為三個主要方面。第一個係數據偏見，係指本身反映咗歷史上嘅不平等。舉個例，假設一個故事入邊淨係描寫華人家庭，而忽略咗南亞兒童嘅存在，咁系統就會失去多元性。呢種偏見會令模型喺現實應用時出現誤差。第二個方面係演算法偏見，即係某啲演算法可能會偏重特定特質，從而加強咗原本嘅刻板印象。例如呢，有啲學校招聘教師時呢，可能會因演算法偏好女性老師而忽略咗其他合適嘅人選，呢種結果就唔公平啊。最後一個呢係人類偏見，即係指開發者喺標籤數據嘅過程中帶有主觀意識，將自己嘅認知偏差注入到系統入邊。呢啲偏見好難完全避免，但我哋必須盡力識別同減輕佢嘅影響。所以了解同處理偏見係發展公平可靠人工智慧嘅重要一環。喺教育領域中，使用人工智能技術嘅時候，我哋不得不面對一個重要嘅問題，咁就係人工智能偏見啦。呢種偏見呢，主要源於訓練人工智能系統所使用嘅數據不均衡，從而導致系統輸出嘅結果對部分學生不公平。舉例嚟講，若評分系統基於外國標準數據，本地學生嘅成績可能會因此被低估。呢個不僅不利於學生嘅自信心，仲可能加劇本地與外國學生之間嘅差距。此外，作業推薦系統如果偏向為男生提供更多數學題目，為女生推薦更多文學題目，呢種性別偏會固化傳統嘅性別刻板印象，從而導致小學階段學生對 STEM 學科嘅興趣差距進一步擴大。呢種不平衡嘅教育資源分配，實際上阻礙咗學生嘅多元發展。另外，當我哋利用人工智能生成故事內容時，系統常常偏向創作以白人角色為主嘅故事，忽略咗少數族裔嘅文化背景。呢個使得本地非華裔兒童難以喺故事中揾到共鳴，對佢哋嘅文化認同感造成負面影響。因此，我哋喺設計同使用呢啲智能工具時，必須謹慎審視數據嘅多元性同包容性。所以，解決人工智能偏見問題，需要教育者、技術人員同埋政策制定者嘅共同努力。只有確保數據來源嘅多樣性與公平性，我哋先至能夠促進公平又支持多元發展嘅學習環境。喺辨識人工智能中嘅偏見時，第一步就係審核輸出嘅多樣性。我哋要檢查系統產出嘅故事主角係咪淨係嚟自主流文化，定係有包容唔同嘅背景同文化。如果發現只集中喺某一類群體，就要警惕可能存在偏見嘅問題。第二個方法係比較輸出嘅信息，將同一個問題分別用喺唔同群體身上嘅輸出信息做比較。如果結果有明顯嘅落差，呢啲就係偏見嘅信號，需進一步分析同調整。最後，交叉驗證數據好重要，我哋要查看訓練人工智能嘅數據集是否均衡，確保唔會樣本偏頗而影響模型嘅公正性。透過呢啲方法，先可以有效地辨識同減少人工智能嘅偏見問題。人工智能嘅偏見唔係一朝一夕可以完全消除，但只要持續檢視多樣性、比較信息同交叉驗證數據，我哋就可以令系統更加公平同包容。呢啲措施係推動人工智能健康發展嘅關鍵。要改善人工智能輸出有偏見嘅情況，首先我哋可透過提示工程優化嚟達到。例如教師喺輸入時特別指出要生成多元文化故事，包括非華裔兒童為角色，可引導人工智能避開主流偏見。
令故事內容更加多元同包容。透過明確嘅指令，可以幫助系統調整輸出，更貼合公平嘅標準。第二，教師嘅人工審核調整，例如當人工智能推介積木俾男孩嘅時候，教師可以主動補充一個適合女孩嘅版本，咁就能夠達成內容嘅均衡推薦。老師嘅介入可以糾正人工智能嘅偏差，避免單一視覺影響到學童嘅觀感同學習，可確保公平。第三，數據多樣化，如教師同學校可以自建本地嘅樣本，例如錄製非華裔兒童嘅語音，訓練小型模型，咁就能夠取代過往依賴嘅偏差數據，可以提升模型嘅公平性，亦都令學童感受到自身文化同背景被尊重同反映喺教學內容當中。最後，班級反饋循環係一個持續改善嘅好方法。教師可以喺試用新系統或者內容後，觀察學童嘅參與情況，並且收集佢哋嘅反饋，然後迭代調整提示，例如加入冇性別黑板遊戲嘅要求。呢啲反饋唔單止令人工智能生成嘅內容更貼地，更能避免舊有成見，令教學環境更加公平同包容。以上4個措施結合起嚟，可以大大減少人工智能偏見嘅問題。跟住落嚟呢，就係隱私問題。人工智能系統在收集、使用同分享個人資料嘅過程中，可能侵犯個體嘅隱私權，導致資料洩露或濫用。呢個唔單止係技術問題，更涉及法律與倫理嘅挑戰。特別係喺數據安全措施不足嘅情況下，個人敏感信息好容易被非法存取或者利用。因此，企業同機構必須建立嚴格嘅監管機制，確保資料處理嘅透明度同安全性。舉個例子，當人工智能工具收集兒童嘅個人資料，例如聲音同畫作嘅時候，如果冇取得必要嘅同意，將會帶嚟重大隱憂。監管機構應該制定嚴格嘅規範，確保呢啲資料唔會被濫用或者外泄。同時，父母同監護人亦應該提高警覺，了解相關嘅資料權利與保護措施，保障每個人嘅隱私安全。咁我哋如何辨識人工智能中嘅隱私問題呢？第一個重點係檢查人工智能軟件係咪會要求兒童上傳聲音或者畫作，而冇得到家長同意。因為幼童嘅資料一旦被未經授權收集，就可能導致隱私侵害。所以家長同監護人必須提高警覺，確保有明確嘅同意程序。另外，唔少應用程式會將數據儲存喺雲端，但如果冇經過加密，呢啲數據就好容易洩露。所以我哋要驗證資料係咪儲存在本地，咁可以大大降低數據被黑客攻擊嘅風險。繼續講，第三係審核使用者協議，特別係禁止將兒童嘅數據分享俾第三方。好多使用者可能唔會仔細閱讀協議，但呢啲條款正正決定咗資料嘅去向同安全性。最後，觀察兒童使用後有冇被資料追蹤，特別係如果佢哋開始收到針對性廣告，就代表數據可能被濫用。呢啲彈出廣告唔單止令人煩惱，更可能危害兒童嘅安全同隱私。綜合以上幾點，我哋可以更有效咁辨識並防範人工智能系統中嘅隱私問題。保護兒童隱私唔係一個選擇，而係我哋共同嘅責任。教師喺使用人工智能同其他科技工具嘅時候，要留意數據搜集對學生隱私嘅影響。首先，我哋要清楚了解所搜集嘅數據類型係咪只係基本資料，定係包含咗學生學習行為。呢啲資訊被使用，對學生權益有重大影響，所以教師必須有責任感，確保數據用得合適而且安全。此外，要獲得學生同家長嘅知情同意書，呢個過程唔單止係法律要求，亦係建立透明度同信任嘅關鍵。教師喺解釋數據點樣被使用時，要用清楚易明嘅語言，避免專業術語令家長同學生感到困惑。最後，資訊安全措施嘅實施係保障學生資料安全嘅重中之重。教師同學校必須採取多層防護，包括加密技術、嚴格嘅存取控制同定期嘅安全審查，遵守相關法律標準同倫理規範，確保學生資料唔會被誤用或者洩漏。喺人工智能日益普及嘅今日，呢啲措施更加不可或缺。所以，教師要確保學生隱私安全，必須全面認識數據搜集嘅影響，取得知情同意，並且落實嚴謹嘅資訊保護措施。透過呢啲做法，我哋可以喺推動智能教育嘅同時，維護好權益，確保教育環境既安全又有信任感。
教師喺運用人工智能技術時首要確保家長嘅書面同意，特別係喺啟用如語音辨識等需要收集個人資料嘅功能之前，呢個可以增強家長嘅信任。而且，教師應該選擇本地儲存資料，而非依賴雲端服務。例如，將人工智能評估學生畫作嘅資料存放於教師嘅電腦中，並定期刪除不必要嘅檔案，以減少資料外泄風險。匿名化數據輸入係另一重要步驟。利用代碼代替兒童嘅真實姓名，能有效避免人工智能軟件保存敏感嘅個人資料，有助於保護幼童嘅隱私權。此外，學校同教師應優先選用經教育署認證嘅人工智能軟件，確保呢啲工具喺隱私保護同數據安全方面達到嚴格標準。教育孩子唔好輸入家庭資訊亦極為重要，並且教師必須監控使用情況，定期檢查資料流向，確保所有資訊不被濫用。最後，教師喺引入人工智能遊戲或應用於課堂前，應進行匿名化嘅試用，並向家長清晰解釋使用流程同資料保護機制，建立良好嘅溝通與信任基礎。透過呢啲措施，教師能夠有效改善人工智能喺教育領域中嘅隱私問題，保障學生嘅個人權益。最後係公平考量。公平考量嘅目標係確保人工智能系統對所有用戶或者群體都能夠提供平等、冇偏見嘅決策同輸出。換句話講，就係要避免因為種族、性別、年齡或者文化等嘅因素出現任何形式嘅歧視。喺教育呢方面，例如評分、推薦系統同內容生成，都必須唔可以對弱勢群體，比如非華裔幼兒產生不公平嘅影響，確保佢哋喺語音辨識分數方面獲得平等對待。公平考量嘅核心原則，第一就係統計均等性。即係唔同群體得到正面結果嘅比率要相等。譬如話，男生喺 STEM 任務上嘅正面回饋率係70%，但女孩只有50%，咁就會影響佢哋嘅參與均衡。第二個原則係均等機會，確保所有合格嘅兒童都能獲得相同嘅推薦。例如新移民兒童，如果佢哋喺口語測試中達標，人工智能系統應該推薦佢哋挑戰更高難度嘅測試，令佢哋喺學習機會上同華裔兒童一樣公平，避免文化偏差。最後，第三個原則係反歧視，即係要盡可能移除敏感特質對決策嘅影響，從而確保文化多元同包容。人工智能系統嘅設計者需要特別注意呢點，防止系統無意中加深社會偏見或者排斥某啲群體。總括而言，公平考量唔單止係技術問題，更係社會責任。希望未來嘅人工智能能夠真正做到公平同平等，為所有人創造更好嘅環境。喺實踐層面，我哋要不斷監察同評估 AI 系統嘅表現，確保佢哋冇偏見同歧視。同時，需要廣泛收集多元群體嘅數據，提升模型嘅代表性同準確度。透過呢啲措施，人工智能先可以真正做到公平嘅承諾，推動社會整體嘅進步同和諧。喺今日嘅人工智能快速發展之下，兒童嘅隱私保護變得尤為重要。首先，我哋要檢查人工智能軟件係咪要求上傳兒童嘅聲音或者畫作，而且係咪有家長嘅同意。如果冇得到家長授權就強制上傳，呢個就已經侵犯咗幼童嘅隱私權。所以我哋要特別留意呢個環節。第二，資料儲存方式亦都係一個大問題。如果人工智能系統嘅資料儲存喺本地，唔使用加密措施，咁呢啲資料就好容易被洩露出去。相比之下，雲端儲存雖然有風險，但通常會有更完善嘅加密同安全機制，所以用戶要審慎揀選儲存方案，保障資料安全。再者，要特別審核人工智能應用嘅使用者協議。有啲協議會默許第三方分享兒童嘅數據，呢種情況係絕對唔可以接受嘅。家長同監護人必須清楚呢啲條款，避免不當嘅數據流通。最後，仲要觀察兒童使用人工智能產品後嘅數據追蹤情況。如果出現過多嘅彈出廣告，或者係依據數據作出不當嘅推送，呢啲都係數據被濫用嘅警號。我哋應該要求透明嘅數據使用政策，確保人工智能技術嘅發展唔會侵犯兒童嘅隱私同權益。喺教育中，點樣確保公平考量係好重要嘅。教師可以透過審查同測試，嚴格檢查人工智能輸出嘅內容，避免任何性別偏見。舉例嚟講，如果係推薦遊戲俾學生，應該確保男同女都得到平等機會，而且模型數據要涵蓋多元文化，
咁樣先可以避免對非華裔學生或者有特殊需要嘅學生造成不利影響。提升人工智能素養亦係教師嘅責任。學生應該喺教材中清楚知道邊啲內容係由人工智能生成。教師要同家長保持溝通，分享點樣使用人工智能以及人工智能對學習嘅影響。同時，老師嘅訓練同提升人工智能素養都好重要。教材上需要標注人工智能生成嘅內容，並且唔可以直接用自動評分嚟決定學生嘅最終成績，確保評估過程公平公正。教師點樣改進人工智能輸出嘅公平考量方面，第一個重要步驟係提示工程。教師需要撰寫詳細嘅提示，確保喺生成故事或者內容時，能夠包容多元嘅性別同埋種族角色。咁樣做唔單止可以提升多樣性，仲可以確保每個群體都有平等嘅機會，避免落入刻板印象嘅陷阱。例如喺設計教材或者遊戲推薦嘅時候，指示系統加入男女孩同唔同族裔角色，令人工智能輸出更為公平同多元。第二方面係數據與測試，教師應該選擇同香港多元文化相符嘅數據集，用嚟測試人工智能嘅輸出效果。例如喺推薦 STEM 遊戲嘅時候，要確保系統對男女孩嘅推薦比率均衡，唔會偏向一個性別。透過不斷測試同優化，教師可以發現並修正偏頗嘅結果，從而令人工智能嘅應用更加公平同準確。最後，教師監督係確保公平性嘅關鍵環節。教師要審核人工智能所生成嘅內容，一旦發現有任何偏差或者不公平嘅情況，必須即時調整同改善。總結嚟講，理解人工智慧喺教育中嘅倫理影響非常重要。通過提升對偏見、私隱同公平嘅認識，教師能夠更有效咁運用人工智慧工具，從而促進教育公平性嘅提升。呢啲方方面面呢，都係未來教育發展不可或缺嘅元素，亦係推動社會進步嘅關鍵力量。